主持揀咗三五六十二，一號係腳嚟嘅，一號都幾好啊，一號。咩大細啊呢場？四隻馬贏過一號、三號、七號、十二號。主持緊三五六十二。上仗跑得好嘅咧就係一三五六，所以呢幾隻馬好多人關注佢一三五六。三號就 win 咗，不過檔位就十三。五號就包剪揼上次第二，八點七倍。莫雷拉拍拍呢個羅富全呢只馬幾好啊！真係睇 Jenny 揀乜嘢，我中意六號五號，我中意啲熱門嚟嘅六號五號。咁啊，第七場賽事咧，重複話主持推介。入個 Q 嘅就係四五六。四五六三號咧就梁家俊，但係十三檔。大勢致富幾好嘅，其實大勢致富都幾好嘅。十啊，十號四五六，我揀六號五號，我揀六號五號。呢只六號就係啦，紅色三有粒黃星，嗰只馬就係咁樣樣嘅。何銘年跑第二，莫雷拉跑第九，莫雷拉跑第五。咁咧就潘頓咧首次同呢匹馬合作嘅啫，所以冇記錄嘅嚇，人馬合拍就冇記錄嘅。咁啊一號嘅人馬合拍啊，梗係好啦，係咪跑兩次，兩次都入位置，係未 win 過啫。周俊樂，咁啊莫雷拉同包剪揼都好啊，跑過一次就係入咗 Q， 咁所以就係人馬合拍嘅，所以五號六五號就係人馬合拍嘅。三一三五都人馬合拍嘅，即係六號就係啱啱騎上去嘅啫。睇佢點啦，但係個檔位就幾好啦嚇，就係檔位比起呢、這個大勢致富嘅十幾檔啊啲咁樣，包剪揼都十一檔啦，咁就係優勝啲嘅。如果佢有積極嘅出到閘嘅，咁就都會好跑好多嘅。咁而家紅燈亮起啦，五號六號而家有紅綠燈。就一三五六係好多人關注嘅呢一場，因為呢一三五六係上次全部入咗位置嘅。再數落去就數到霹靂狂龍嗰啲第四，再數先至去到成功財富啲第六咁樣啊。咁而家都入閘啦，而家星際精英入咗啦，大勢致富。好有精神，全部马匹准备妥当。第七场嘅赛事嚟到，四班千四，大热暂时显示系六，准备。好，我哋一开闸嘅时候啊，咁啊前面快嘅马咧，咁啊见到埋边位置有呢只线路神话，中间星际精英啊，响出边嘅马有成功财富啦，大外档黄衫黑帽咧就大势致富嚟噶，跟住个第五位粉红衫首饰大亨啊，内栏第六黑衫白帽嗰只咧就霹靂狂龙啦，中档黑衫黑帽好马力啊，外边啊青春向前啊，后啲嘅马啦，皇帝英明啊红衫外边啦，紫色眼罩大约尾五咧，马林中间嗰只啊有福朵啊，内栏红眼罩尾四好有精神啊。包剪揼依家响个尾三位置啊，咁啊再后边嘅马啦，先见到超醒神啦，咁啊转弯啦，咁啊转紧弯中间啊，前面带头啊嘛，系嗰只大势致富啊，咁啊跟住第二位就成功财富啦，内栏第三咧就线路神话，首饰大亨跟住个第四位啊，再后边嘅第五位啦，有星际精英出边青春向前啊，后多阵好马力，内栏嗰边啊霹靂狂龙啊，攞出去外边红衫有皇帝英明大红心啊，最出系嗰只包剪揼嚟噶，好啦，最后三百零米啦。前面大勢致富就佔先咗半個身位度啦，咁啊見到中間有成功財富啊，入邊仙路神話追緊上嚟，大外檔亦分別有大紅心同埋呢個包剪揼啊，兜到嚟最後二百米度啦，大勢致富咁啊出啱腳之後咧，擠嚟後邊嘅對手過零身位，第二名嘅馬咧，咁啊喺埋邊捐上嚟有仙路神話，但係出邊霹靂狂龍上埋嚟，接近終點，大勢致富一放到底啊！跑第二名嘅馬咧，霹靂狂龍咧都追得好勁啊，入邊啊仙路神話。即系梁家俊真系犀利啊！真系十三档啊，赢晒呢啲五档啊嘅首饰大亨啊啲咁样。
三個真係犀利啊！真係。三號、十二號、二號，哇！即成功財富。四號嘅仙路神話十幾倍，爆冷門啊！又咁好跑都有嘅嚇，十三檔咁快出到嚟啊！真係，我淨係驚佢個檔位唔好啊，俾阿潘頓啊，俾阿陳家，俾阿周俊樂嗰啲頂住，點不知佢一兩下手勢就埋咗嚟啦！真係。跑到一半都知道佢係好大機會贏噶啦，只馬上次係咁贏啊！梁家俊真係好嘢，真係加咗八分照贏啊！三號、十二號、四號出嚟，你睇下三號仔幾犀利，排外檔都照出啊！大勢致富，四號仙路神話喺拍貼住欄。咁啊，只呢只潘頓嘅馬喺第唔喺呢個位度，喺外度喺外碟嘅，幾好啊！搞掂咗啦，呢個梁家俊貼咗欄啦，咁啊好輕鬆咁一放啊，由頭帶到尾，真係贏在起跑線啊！佢啊真係，跟住咧就二號仔成功財富跟住冷門嚟嘅，呢個四號仔戰路神話都係冷門嚟嘅，咁就熱門馬六號仔。潘頓、啊、本來有位啊，睇下點衝法，即係冇嘢擋你啦嚇，睇、啊、你點睇你點跑啦、啊。前邊梁家俊已經喺度啦，彈甩啊，越贏越遠，越贏越遠啦，真係。仙路神話衝上嚟唔得，就包剪揼喺依度，喺依度冇啦，即係霹靂狂龍衝。衝上嚟攞咗條 Q， 即線路神話都係冷門嚟嘅。霹靂狂龍線路神話，四十九蚊 win， 二百一十二蚊 Q， 好犀利啊！梁家俊呢場跑得非常之好啊，真係。